今日整個鹹魚茄瓜煲，保證你食3碗大飯。批咗啲皮先，唔批皮有唔批皮嘅好啦，反正試下啦。我哋又嗱批多少啦，批晒佢好快爛咯，係啦。俾咗啲鹽落去嚇，俾啲鹽水浸佢，唔會黑嚇。鹹魚茄瓜煲。用鹹水魚、海魚啊！我哋大中國嘅海產好豐富噶嘛，洗佢、浸佢、蒸佢先。睇鐘5-6分鐘啊，蒸腍佢啦，蒸腍佢一陣就好煮啲啦。阿膠梅香啊，梅香鹹魚，斬幼啲都好啲係。得啦，唔使咁耐，用啲豬油先得。豬油香啲啊，落豬油啊，轉頭炒爆佢啊，跟住咧落埋啲豬肉，肥肥啲又係一樣增香啊，香片鹹魚，有啲鹹魚香味係嘛 ？OK， 唔好熱太燶啊，落埋呢啲茄瓜。一般咧喺飯店啲茄瓜煲啊，好鬼多油嘅，唔知點解落到咁多油。唉，唔得嘅，太多油唔啱嘅。好，轉落個煲仔出嚟焗一下添。啊，用個煲仔，啊落得啲唔多鹽啊，可能唔夠鹹嘅。啲豉油，有啲糖。茄瓜煲啊，咁啊揾個煲裝翻佢先至係煲嘅，係咪先？調下味得啦，唔使落到咁黑，黑得滯人哋話你喺非洲過嚟啊，咁啊，黑黑地嗰啲小米辣2分鐘得啦，你佢滾開心得啦。佢會出水㗎，呢個唔使，所以唔使放咁多水。好，基本 OK 啦，放埋條葱喺度，得啦，好香啊！啊，焗佢5分鐘就開飯，得啦，咦靚！試味，好香啊！鹹魚我最中意食嘅，佢就係要整啲鹹魚落啲茄瓜咁先好味啫嘛。食飯好啊，呢啲餸飯、沙飯啊！開飯，今日食多2碗飯啊！嚟開飯啦！